家出邊越嚟越大雨啦。你哋上咗車返屋企未啊？辛苦晒。雨到好嘈，唔知你哋聽唔聽到？上咗車未呢？大家希望嚟咗山頂嘅朋友仔記得返屋企沖個熱水涼，跟住快啲休息，記得飲維他命 C 嘢啦，係咯。今日阿威應援有冇 feel 啊？有，我特登除低個耳仔聽大家應援。你對你一出場就越落越大雨有咩感受？個感受係我唔想承認我係雨神，唔關我事，係你哋嘅嗰個感應。俾宇宙嘅嗰個信息錯晒，下次我哋應該俾唔應該俾宇宙嘅信息係千祈唔好落雨，唔好講呢樣嘢。我哋應該以後要講，今晚會好天嘅，咁就得啦。越唔好落雨就越落。係啊，咁啊黑蛇轉變咗求雨舞咁啊！我見到即係唱完曖昧之後就越來越大，跟住我本身有啲嘢講咧，算得唔講啦，快啲開始啦！跟住見到嗰個雨係越嚟越大，我係嚇親我。質地好啲嘅咯，襟用啲嘅咯，可能要。我而家希望嘅係8號唔會打風，8號會係好天嘅。我哋一齊講8號會好天嘅，係順利嘅，係啦。真係返屋企好好地休息下。呢度有成有條頭髮。唱黑蛇傳都可以感動到喊，咁個天個喊點都幾特別喎。係啊，如果8號嗰日都仲係落雨嘅話，咁可能黑蛇傳係真係嗰個咒語係攞嚟求雨㗎啦，原來係。今日有咩難忘嘅事？我諗今晚呢個 live 大家都好難忘喎，呢一個喺360上面一齊淋雨嘅 live，雖然我冇乜點淋啦，但係都 feel 到大家嘅辛苦。我唔想變我明360我頭bomb本身佢哋尋日
擔心嘅時候，跟住諗住佢問我，即係 AM 都好好問我會唔會轉歌啊，或者係歌跳啊，我都諗住算啦。我覺得大家好想聽呢一首歌嘅 live 就唔轉啦，同埋就算冇瓦遮頭都好，都係照唱照跳啦，諗住同大家一齊十嘅。咁點知就係、當然叱咤嗰邊安商台安排得好好啦，即刻有個帳篷喺度，等大家都可以即係 artist 們都可以唔使咁實地去表演啦。但係辛苦嘅係大家咯，我都知道大家好辛苦。聽到我哋唱咒語有，你哋記得下次都係要咁樣應援啊！係今日略為少少細聲咗少少，可以大聲啲，下次好似阿威咁大聲就好啦。幾時再唱《黑蛇傳》？下次會幾時見到大家咪幾時唱咯。係啊，所以嗰日係 weekend 嚟嘅，想聽就記得嚟啦。個台線唔線啊？還好啦，唔算好線，但係有擔心嘅，但係冇唔線嘅，係啦。唱唔大聲，個口入晒水，辛苦晒。今日唱就要飲晒雨水。應援其實係要大家自發㗎嘛，下下都我教你哋，我起個頭就得㗎啦，係咪？真係唔知我睇咗啦，已經。8月8號點解要練字啊？因為個頭點吹都唔散啊！因為要多謝 Lydia 同佢落 order 話要好似頭盔一樣，如果唔係就真係散晒。隨意安第一首去到後半就本身係諗住聽大家應援嘅，點知唱唱下係成個音樂冇聲，咁所以就停低咗一陣。就換咗個 earphone，跟住就之後就正常嘅。係黑蛇傳點解除低？純粹係因為想聽下大家有冇應援啫。係啊，之後就正常嘅。巴士唔見咗，點解會唔見嘅？啊？點解會唔見嘅？點解聽到偷笑俾你發現到我偷笑添？因為我覺得大家好 Q。係，你要明
班，即係喺個台上面聽到大家咁，即使有風雨嘅情況下都咁落力去做應援，其實係好開心嘅。但係我又要保持一個專業嘅演出，所以我只可以中途偷笑一下，去表達我嘅開心。指甲好靚，係啊！我今次試咗個磨砂嘅黑色，好似都幾好，可以想整貓眼嘅時候都可以整，比較低調地有嘢。肚餓了，你餓嗎？我餓啊！我冇食晚飯，因為諗住通常唱歌前就唔係好想食飯，空肚唱會好少少。又唔會大笑嘅。台上試過全部都係膠袋，係啊！台上試過全部都係雨褸。黑色有冇其他顏色啊？冇喎。我之前做嘢就 gel 咗肉色嘅咯，即係正常咁樣嘅指甲，但係 gel 甲嚟嘅，冇刷到嘅，就整咗個肉色嘅 gel 甲，就睇落去好似正常一樣咁樣咯。空肚追星會好少少。今晚同中大嗰次，我覺得中大嗰次仲衰啲。中大嗰次，因為嗰時天氣再凍啲，我 feel 到大家都好凍。今日就係熱嘅，咁所以就還好，係咯，所以就好啲。今晚叫咩？我買洗未知噃。點解今日着短褲？係啊，花姐突然之間話：你試下今日着短褲。平時花姐好少批我哋着短褲㗎。令佢即係嗰日 fitting 突然之間話：你不如試下着呢件有冇短褲啊？俾佢試下，跟住就又幾好喎，所以就試下着咯。中大嗰次都係突然之間落雨，好似我自己都冇遇過佢落雨。今日冇啊，冇被蚊咬啊。係咯，希望大家可以安全地返屋企。依家都大家係咪落晒纜車啦？起碼都我隻腳損咗，係啊，因為之前滑雪嗰時一夜跌親，跟住鏟咗喺嗰個
板上邊就界咗一條痕，到依家嗰條痕都唔識退，但係冇事嘅，過咗好耐啦。係咯，希望大家早啲休息。我哋過幾日再見啦。記得飲熱水啦，同埋沖熱水涼啦，同埋飲維他命 C 啦，知唔知啊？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，またね，안녕。唔使心痛，好事，好小事啫，少少疤痕。好啦，拜拜。我劇透咗啦，下個禮拜仲劇透啲咩啊？冇嘢劇透啦。好啦，拜拜。Good night。